翻嚟今個星期嘅揭力啊，係蠍子王點啊？今日準備個題目係好吸引喎，見到你終於講啦喎呢個，係嘛？即係我覺得咧，即係而家同一時間又要做 YouTube 又要做 IG 啊。其實我係想開多少少關於唔同嘅題材，等大家可以入嚟聽嘅。咁啊就唔係純粹話即係嗰啲咩吉凶啊，又嗰啲好似術數佬，好似呃神騙鬼。即係我想有一個多啲比較啲嘅角度，同呢個即係東西方點樣睇同一樣嘢啊。咁我估呢樣嘢咧，就算你唔信術數都好啦嚇，你應該都會經常睇到啦，就係畫面睇到呢個叫做天使數字同埋呢個梅花易數。嗱，知嘅人咧就一定知，唔知嘅人咧就唔知。咁我就當大家入嚟嗰陣時啊，做少少即係 introduction，略講下係啲乜嘢啦。咁梅花易數咧，我估係中式嘢，我估大家應該都知㗎啦，係嘛？咁咧佢就話坊間咧，你睇嘅一啲咁嘅肖像，一啲咁樣嘅呢啲，你覺得好似同日常有啲唔同嘅嘢，你記低，咁佢就借用一啲方法，方法今日唔講，因為方法係好長嘅，咁啊就化成一啲數字，數字再化翻成卦象、易經啊，然後用咁樣去睇翻一件事，譬如背後有啲咩吉凶啊，背後有啲咩嘢需要注意咁樣 ，OK， 咁。天使數字咧，我估應該呢10零20年咧，20年啦都好耐。咁咧就喺身心靈界，即係西方㗎啦，身心靈界咧又好，即係個個都成日講嘅啊。咁就係話咩咧？我唔知呢個後台嘅人員咧，可唔可以開到個 Windows 咁啊？直接開一開 Windows 俾大家睇睇。開完之後咧就係啦，嗱，大家見唔見到咧有一紮咁樣嘅數字，即係好似假面騎士555咁啊，嗱，5551112334410101020121226667777，即係呢啲 number。咁咧西方有個理論啦，佢就話你如果見到呢啲 number 咧喺邊度發生咧？例如你朝頭早醒嘅鬧鐘，或者你夜晚瞓唔着，望鐘戇居居望鐘望你嘅電話，開出嚟嗰個 number 1234，即係12點34分，或者係10點22分2222。又或者你通常嘅，譬如你去買單，譬如你去 Starbucks 買單，或者買嘢食有張單，或者什麼 whatever 啲收據啊咩，出現咗個 number 個 order 個 number，個 number 你記住喎，有特別意思嘅。嗱，我首先講呢度先。嗱，我就唔知道網友或者文進兄啊，大家有冇咁樣嘅經驗咧？有冇聽過呢咁嘅嘢咧？好啦，呢個有個 term 咧叫生命靈數。其實塔羅牌都有㗎，咁即係話，譬如你出生日期，因為出生日期係梗局嚟㗎嘛，你冇得日日變㗎嘛，係咪？我嘅出生日期唔知點樣計個 number，個 number 咧應該就對應1至9，即係你要除到盡最盡1至，因為你到10咧就係一個疊加嘅數字啦，嗰個就唔計啦。咁啊1至9，0都唔，我唔知0計唔計啊，有啲計定嘅，通常就唔計，0係唔計，即係得9個 number 嘅啫。OK，個 number 咧就代表你一生裡面咧。即係學你話齋啦，有啲人就話天使數字啊，有啲人話生命靈數，即係話你生命裏面咧大部分咧，即係等於有少少睇你嘅性格，即係我唔係話等於性格，即係我咁樣容易去理解啊，即係解釋你嘅性格，即係譬如話如果你係1號仔咧，通常都係比較當㗎嗱，唔係咁嘅意思啊，即係如果你係1號人，如果佢係1號，開創性比較多啲啊，可能事業上咩比較單打獨鬥啊，開創性就算孤獨啊都要繼續做，因為2號咧就唔知你點33、3號4或者咁，嗰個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叫生命靈數啊，嗰個係有呢樣嘢嘅，係有呢樣嘢嘅，係嘅。咁我哋而家講呢個咧就係呢個叫做 Angels Number 天使數。咁我揾下咧，揾到得意嘢啊嘛，陣間同佢講下啲。因為今日咧就多啲互動，多啲傾偈啦，即係唔好話下下好似講到好似嗰啲神棍咁，1111咧就代表乜？我哋今日唔講呢啲，我哋今日講咧東西方嘅比較，同埋大家咧聽完呢樣嘢之後咧即係我哋提出兩樣嘢，一個就係梅花易數。我估梅花易數咧用嘅人咧，佢就唔會同你講佢有用嘅，即係自己，但係佢一用咧，佢覺得幾好用嘅。嗱，我又講下撇除西方嘅呢個天使數字，頭先我哋講天使數字咩1111啊、22啊嗰啲啊之外咧，我哋講東方嘅呢個梅花易數啊。原本梅花易數咧就係王極經世書嗰個人周翁寫，我唔知點讀啊，寫嘅。OK，
唔係寫，即係佢發明嘅。咁我自己嘅見解咧，就係因為《黃極經世書》咧，我哋之前講過啦，即係其實係一大冧嘅書嚟嘅。咁個書咧都係有 number 嘅，咁咧就係你又 check 個卦，check 你出生日期啊，就對應翻，好似你查字典咁樣查翻你嗰幾個入面有啲類似咁嘅字咧，咁啊對應到你嘅一生啊，或者對應到你啲，咁係一個好宏大嘅嘢。咁我自己嘅見解啊，我認為梅花易數咧，相對嚟講咧就好玩好多，就因為咧你唔使查字，你唔使好似查字典咁正經係啦。咁啊，其實梅花易數係啲咩咧？講出嚟咧，你覺得神嘅咧，可以話好神。神棍嘅説話咧，你覺得可以話佢神棍。你覺得講粗口都得嘅，即係啲咩 X 吹嘅啫。嗱，點解 X 吹咧？原本個理論咧，佢就話你喺個坊間，你行街 whatever 任何嘅時間、任何嘅地點，你行街見到一啲唔尋常嘅嘢，唔尋常嘅嘢係任你定義噶嘛，係咪？我無端端架車由後面右邊爆胎，其實都唔尋常噶，日日唔爆，今日爆哦。咁咧，當呢個事件咁啊，同埋上面咧有個好奇怪嘅譬如話俾人 hit and run，俾人整個釘咁啊，個釘好得意，個釘唔係黑色嘅。唔知點個釘毛層層粉紅色嘅，咁啊好奇怪啊！粉紅色嘅釘爆胎，平時好少情況啊，咁你就攞呢個釘同呢個爆胎嘅呢個嘢，就化成呢個易經嘅卦象，咁啊從而去解啊，咁都得嘅喎。咁呢個你都覺得都算係 make sense 啊，因為真係會唔會無端端無神喺呢一日喺呢個地方爆胎，仲要俾個粉紅色釘爆胎？會唔會冥冥中有啲咩嘢話俾我哋知發生咩事啊？咁啊，OK，可以將個畫面擺翻個人度啦。我哋又再同個演算法玩遊戲啦。唔該晒。OK，嗱，咁呢個你覺得係咪覺得 so far 都係 make sense 先？都 make sense 係咪？即係有時爆胎可能危險，就唔應該再揸車，或者點樣可能會避咗你一劫啊？呢啲我哋陣間會再講呢啲出名嘅 example 呢啲。好，但係咧，而家俾人咧，或者由古代開始咧，就演變到另外一個玩法啦。有冇聽過攞個數字嚟占卜啊？文進兄或者坊間嘅網友有乜聽過呢個？嗱，譬如咁講，譬如文進兄嘅事業係關於呢個賭場噶嘛，係咪？OK，咁啊，賭場可能無神神有個大老闆啊，個大老闆個車牌咧，第一次見佢嘅啫，好名貴嘅車，個車牌唔知當啊7642咁樣，當7642咁。係，你就話呢個老闆第一次見，睇下究竟今日啲事，咁我就攞7642呢個 number 咧，又係會化成呢個卦象啊嚟拆解咁。係咪聽到有呢啲神怪 ？OK， 仲有啲其他嘅玩法啦。北面有啲師傅佢就話咩咧？我勁到咧，其實開卦咧、占卜咧，一般唔需要工具嘅，唔需要開盤，唔需要八字，唔需要塔羅，唔需要易經，乜都唔需要。譬如而家文進兄問我問題，佢話蠍子王師傅我下個月咧咁財運即係 whatever 啲唔係財運點啊？究竟我同呢個生意佬合作得唔得啊？嗱，你問我嘅時候，我喺個辦公室當睇緊本雜誌，睇緊本書，嗰本書咁啱咧，可能就73頁或者係24頁，又或者我個 focus， 我個專注力睇到個文章裡面寫嘅 whatever 求其噏一個啦嚇，譬如話明天晚上將會有鄰家女子來花園咁，我就將女子同明天晚上咁，我計翻今日幾多號？今日係6號啦，咁明天就係7號啦，咁我就將呢啲數字有咩又化成卦象，又同你講佢哋話準確度好高。有人咁樣玩法嘅，呢個就叫做數字起卦啦。頭先我講嘅就係外應起卦啦，仲有一啲文字起卦都有嘅。譬如我而家睇緊呢個字叫維基百科，維基百科呢4個字嘅維基有幾多維有幾多筆畫，基有幾多筆畫，然後你有個網友無端問問題，我就用維基百科呢個4、7個卦。OK， 我講夠啦。大家覺得呢件事 OK 咧？係啊，問下簡體字、繁體字有冇分別啊？嗱，以前嚟講或者我以前所學嘅嘢咧始終都係喺繁體字嘅世界嚟嘅。咁大部分嘅師傅咧，喺以前教嘅師傅咧，無論佢係教姓名學，即係教我改名，或者係啲風水術數嗰啲咧，理論上咧，佢都話最好就要譯翻做
繁體字先嘅。咁、嗯但係你知而家呢個人口就是王道啊嘛，係咪有10幾億嘅人口用緊簡體字咧？咁呢個潮流我哋都不人哋忽略。咁有啲人就直接用嗰、個呢、個我覺得係各家各法嘅啫，係啦。明白係啦。明白。嗱，講完我頭先嗰一 part 啦，大家覺得點咧？你覺得會唔會會唔會神到咁咧？又或者覺得唔係咧？振軍啊，唔係啊 work 㗎嗱，我都係玩過㗎咁咧。嗱，你哋講下啲意見啦。嗱，等因為風水嘅101基本啦，但係有啲人咧信就即係信得足一套咯。既然我都信坐向，又信風水師傅啦，咁我又未買啦，咁不如睇下邊一個 number 嗱，即係關 number，不過嗰個用風水有一計嘅，風水有一計，即係某啲派別裏面 number 啊，代表點點點啊咁 OK。咁另外有啲咧就係話車牌，即係我以前嘅師傅都佢嗰個年代啦，可能而家比較少啲啊，就接啲咩咧？接揾一個 lucky 你嘅電話號碼同埋車牌咩顏色啊，即係有呢啲咩嘅，即係我純粹咁同大家分享下啦。咁一大堆咁嘅理論喺後面 back up 啦，信不信由你啦。即係同埋咧有啲人用，即係當然我咁樣講嘅嚇，因為有15秒嘅嗰啲咩投資可升可降，投資涉及風險乜乜，有啲人連股票都用嗰個嘢嚟睇嘅，因為有 number 啊嘛。有好多嘢即係譬如顏色啊、數字啊嗰啲，上一代嘅朋友咧，即係我哋爸爸嗰啲年紀嗰啲咧，就成日玩呢啲嘅。咁但係我想點解要提出呢樣嘢咧？花10幾分鐘，就原來呢樣嘢咧有一部分係命理學嚟嘅，即係譬如話數字對應五行，五行又對應呢個雙生雙克啊，然後就跟住你自己啊，咁呢個都有一計嘅，即係話即係都係可以計 OK。但係我哋今日講嘅呢個趙雍啊。佢所講錯咗，頭先講唔好意思啊，係趙雍啊，唔係周啊，趙雍啊，佢嘅梅花易數咧就完全唔係呢樣嘢啦，記住啊，完全唔係呢樣嘢啦。佢就係用一啲出咗一個 keyword 㗎，除咗呢個咩外應啦，就係講外應係，即係除咗呢個咩天使數字同埋呢個呢個梅花易數咧，其實佢哋講咩外應，外邊個外，應該個應，外應嗱，咩外應咧？就係話我哋人見到呢個世界外邊出面如果我哋感應到一啲 A 經常重複嘅嘢 ，B 有別於一般平常嘅嘢仲有 C 你覺得冥冥中好似俾到你一啲特別嘅感覺嘅嘢但係你唔知咩嚟，你總有咁主觀性嘅感覺咧，你就攞嗰啲咧嚟可以話其實都唔算占卜嘅，即係你攞嚟去計一計，攞嚟睇一睇，會唔會俾到你一啲 A 趨吉避凶嘅兆象，或者或者 B B 咧就西方啲即係冥冥中呢個宇宙咧俾一啲信息俾你，咁就衍生到 B2 啦，就係啲身心靈成日講，佢將呢個宇宙冥冥中呢個 keyword 咧，我哋咁中式化 keyword 咧，就拎咗佢。就攞啲咩字咧？天使想話俾你知嘅信息所以點解有天使呢個字出現啊？即係話如果喺中國人嘅角度咧，呢啲冥冥中咧，佢就會用一字嚟代替噶嘛老天爺天係嘛？所以乾為天咧，喺英文嘅譯經裏面咧，天唔係譯做 sky 天係要譯做，大家知唔知係叫咩？係譯做 haven 天堂咁樣嘅。咁所以冥冥中我話俾我哋知嘅嘢咧，稍為即係比較傳統啲嘅 New Age 人咧，就會用天使。所以點解喺西方世界度成日有呢個天使數字天使神諭卡你嘅守護天使即係呢啲咁樣嘅形象出現啦。OK， 即係西方嚟講咧，相對嚟講咧，我覺得就比較直觀啲同簡單啲，即係你唔需要學過即係一個方式去拆解即係譬如你網上面啦我陣間先俾大家睇啦，即係譬如話我網上面開到啲圖咧，其實頭先俾睇都略略簡單，即係譬如話佢都同你講晒噶啦，即係啲 number 代表乜你就照睇就得，簡單直接，咩都唔使煩，唔使學嘛。但係梅花易數咧就複雜啲，即係點解我唔可以好深入地講梅花易數？講完你會覺得悶講完你都唔明係嘛？
即係話我將呢個 number 呢嘛隨意錄之後起個動搖，我睇呢個睇呢個五行，我睇吉凶，個吉係乜，凶係乜嘢，嗰個又但係你會覺得點啊，大佬？即係但係即係相對於，但係啦，我會即係我而家都想睇下有冇朋友真係玩過，即係今日即係當傾偈啦，咁睇下有冇朋友玩過啦，有嘅你嚟講下啦 ，OK？ 咁咧但係咧明星就話時鐘咧，佢話睇時鐘咧就乜嘢都係9號嘅，佢就話咦咁咪陣間去睇下9號，咁有人就話咧佢話吳老禮係咪叫吳老禮係啊？咁咧Care 咧就話天使數字係有試過嘅，但係感覺每組數字嘅意義咧都係好類同。其實啱啊，因為我覺得點解西方界裏面咧，即係你好難用，即係頭先講嗰個係好處啦，即係你唔需要特別點學過，你亦都唔需要點樣有啲咩門檻，你照睇就得啦。但係我就覺得即係有啲籠統同簡單，即係太過簡單咯。即係同埋佢講啲嘢一定係講好嘢嚟噶。你而家要接受你嘅轉變啊，總有人嚟即係啲。但衰啲講句啊，你揾得呢啲占卜命理術數嗰啲咧，即係衰啲講句啊，個個都係有問題先嚟揾噶啦，係嘛？唔通同你講這就是最好的計劃咩？啊，承認人生咩唔得噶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西方有一個咁嘅弊端，就係乜嘢都係講好，即係呢個就係我嘅見解啊，我嘅見解啊。咁啊，另外一個見解嗰個有機會再講啊，嗰個就係中式嘅。咁中式咧就有好多嘢咧就太過成日講吉凶，即係呢個亦都係中國文化裏面一個成日嘅詬病啊，就係吉凶啊，我要搞到好先至做，衰就唔做唔避。咁但其實唔係啊嘛，即係等於阿文進係基督徒，耶穌都講過啦，如果你真係愛一個人的話，即係有人講過話耶穌啊，你點解你咁嘅身份你要去妓院度講道咧？嗱，嗰啲地方污糟糟唔適合你。佢話就係因為妓院嗰啲人生於基層咁多問題，嗰啲人先最需要我去救啊嘛。其實應該係咁樣噶嘛，係咪？咁人生都係啊嘛，人生即係唔係淨係就要好嘅嘢，衰嘅嘢點啊避唔係一個辦法嚟嘅。即係呢個我嘅見解啦嚇，呢個我嘅見解啦嚇。字俾你啊，吳老禮同埋邪門嘅嘢。嗱，呢個喺文化度咧，其實就真係都有嘛。例如啦，我唔知中國人會點樣睇貓貓呢樣嘢。喺外國人嚟講咧，佢話如果你喺街邊見到有隻黑貓打橫行過咧，大家有冇聽過呢樣嘢？如果大家有冇聽過先？即係可能未聽過啊！即係如果隻貓貓係黑色嘅，打橫行過喺你嗰度，喺你前面行過咧，咁即係代表你嗰期係會黑仔嘅。大家有冇聽過先？大家有冇聽過先？應該未聽過係嘛？冇係啦。咁呢個化解方法係點咧？又好得意喎！你要撒炸鹽喺你個膊頭後面。嗱呢個好得意嘅喎。嗱，你鹽嚟辟邪咧，坦白講咧，理論上基本上全世界都有嘅。大家我估大家都有就係日本又要啦，日本大家睇漫畫都睇過啦，做祭典啊，一定時定候啊，要將啲鹽咧撒去你自己屋企門口出面嘅啊，仲要有噏嘅，福在內，禍在外咁樣喺度滲。你睇叮當，你睇咩都有啊。咁啊，其實仲粗鹽嚟辟邪，其實都有少少科學嘅根據嘅，因為即係你粗鹽啊，或者咩以前疫情嗰時，大家有冇聽過啲婆婆啊話屋企攞個電飯煲蒸醋就可以防 COVID 喎？大家有冇聽過呢啲嘅嘢啊？又好似有一段時間有狂醋嗰啲係啦，又話可以殺菌啊呢啲。咁呢啲民間傳言啦嚇。咁但係點解零零舍舍黑貓係黑色啊？經過打橫係黑仔咧？係咪？咁啊，仲係另外一樣嘢啦，就係話我估全世界人都係嘅，見到塊鏡裂咗咧，你都覺得都唔係好老禮嘅，係咪？即係呢啲好直觀噶嘛，係咪？但係身處於遠方嘅蘇格蘭嘅我啊，我竟然都試過，有一次外賣二手家私去人哋屋企嗰度交收，咁佢話我就嚟搬噶啦，我有塊鏡啊，你啱用嘅，我送俾你唔緊要啦。我話 OK，thank you， 就係你記住啊，嗱，千祈唔好你嘅途中裂啊，黑好耐噶。嗱，一個外國人同我咁樣講話，佢話我哋蘇格蘭人信呢樣嘢噶。我話係啊，我話亞洲都有呢啲咁嘅，即係呢啲咁樣嘅嘢嘅。咁只不過梅花易數咧，就係將呢啲嘢咧，佢可以就冇咁公式化啦。破咗塊鏡，
見到黑貓經過就係唔好嘅嘢，就點佢就唔係，佢就你身邊有啲好得意嘅嘢。咁嗱，信嘅朋友就寫低你嘅經歷，唔信嘅朋友都將你嘅理論寫落嚟啦。都唔信邪，我細個好信。我細個如果我朝頭早剪指甲咧，我起碼會黑仔1個星期嘅。嗱，你估唔到咧，呢個嘅蠍子王成日講咩科學啊論證都會，但係呢個係我細個。你唔好話我信唔信啦嚇，但就係一件咁嘅一回事，即係冇得我唔信，但係又解釋唔到，又好得意。咁我細個哇，太陽越嚟越猛啊，猛到我呢度都殘晒，係啦，咁可能會好啲，係啦。咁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幾有趣嘅地方，我就想大家去分享下呢啲嘢。咁譬如話，仲有一樣嘢啦，仲有一樣呢個就係我覺得係迷信啦。文進兄，你知唔知喺台灣咧？所有翻工嘅人啊，同埋所有啲做 IT 嘅人咧，佢個電腦隔離中有啲咩物件嘅？大家知唔知啊？我想問下。有啲咩物件？啲公仔好大嗰啲乖乖。係啦，點解咧？個名啊嘛，個朵叫乖乖啊嘛。嗱，即係呢個好得意喎，連乖乖自己都官方咧喺佢嘅乖乖一個零食嘅後面咧。就寫住話你擺喺你電腦度隔離啦。咁就算連連喺台灣嘅嗰啲，譬如嗰啲汽水機啊，或者什麼嗰啲街邊嗰啲零售機 vending machine 啊，咁通常咪有啲人去開後面收集啲銀仔啊，或者去 fill 翻啲貨嘅。係。有人俾人影到相啊，嗰部機後面其實黏咗一包乖乖。係信到咁嗱，呢啲就係我今日想講嘅嘢，即係。唔係話好官方嘅，擺明就係唔科學嘅，但係有咁多人信喎，即係我呢樣嘢就係得意嘅地方。就等於嗰位朋友話，如果個仔跌筷子咧，個老婆就會同老公嘈交啊，同埋即係我自己都有呢啲經歷嘅，就係譬如我剪指甲咁，我之後啲指甲就會黑仔1個星期啦。仲有如果我揸車，我連續2次。前面都係紅綠燈，係紅燈叫我收油的話咧，我可以拍心口咁同你講，我往後咧都係條條街停嘅，你信唔信啊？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你解釋唔到，但係又係啲好得意嘅地方。咁幾百年前啊，由趙雍創造《黃極經世書》，一個易學專家咁勁嘅人，佢竟然創咗一個民間小玩意嚟娛樂下自己，就叫做梅花易數。就竟然同我哋而家新生嘅 New Age 啊，New Age 大概我估都係20零年左右歷史嘅，就係呢個天使數字，其實係異曲同工之妙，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喎，就係話你身邊係有呢啲兆象，係唔知用乜嘢方法隱藏咗，或者係你如果發明到一個方法，你攞到佢出嚟咧，索到一啲人哋索唔到嘅料嘅喎。即係大家點睇呢件事咁得意咧嚇？好嘅，我咁咧嗱，我哋今日就講講啦嚇，仲有啲得意嘢發生。咁大家點樣睇呢個？你用呢個 number 或者用啲兆象去化成一啲信息俾大家睇。嗱，呢樣嘢，我想問下大家覺得 work 唔 work？OK， 咁我首先要講下咩？我講下嗱，頭先我哋講咗阿趙雍啦，即係幾百年前發明黃極經世啊，然後就發明梅花易數呢個遊戲俾自己去玩。我覺得佢係比較玩多啲嘅，即係我覺得嚇，因為我覺得咁樣其實都幾兒戲下。國家大事咧，佢就真係用黃極經世啲人生命理啊，佢用嗰個黃極經世書啊，好 detail 好精確。但係即係呢啲咧，即係我覺得係佢攞一個嘢嚟玩得開心啲咁樣咯。咁咧，我要揾翻個資料俾大家睇下先。我睇下揾唔揾翻喺邊度嚇。OK，嗱，發明呢個天使數字嘅咧，其實係近代咧，其實係一個女人嚟嘅啫。Dorian 啊，一個女人嚟嘅啫。係啦，咁咧佢就嗱，我揾咗少少資料啊，即係大家就以為佢嘅一生揾到。即係揾到呢個天使數字發明咗，然後你喺外國通常咧就3部曲嘅，揾到一個理論，註冊咗佢先，教班、開拓、出書，然後就不斷地 loop 翻教班、出書、
咁就發嘅。咁佢的確係發咗嘅。佢原本 Dorian 咧，呢個女仔咧係生於呢個嗱，記住啊，呢個好得意嘅 keyword， 佢就唔係基督教，佢係如果用英文就叫 Christian Science， 咁啊中文咧就叫做基督科學會，都係一啲美國一啲其中一種嘅基督教嘅教派。咁即係話其實同埋佢自己咧，即係同我一樣啊，有心理學嘅學位啊，唔單止佢碩士添，係啦。咁佢嗰陣時原本係做緊呢個 psychotherapist 嘅，佢做緊治療師嘅，做緊治療師係啦。咁咧喺1995年嘅時候咧，佢就話自己咧喺一個交通事故度咧，無端端聽到呢個佢形容叫做天使嘅聲音。OK， 咁啊令到佢呢個避過一劫，之後就犀利咯。唔但之後就話 close 咗自己嘅呢個心理治療嘅事業，全心投入呢個 New Age 嘅身心靈事業度。哇！呢個都好大膽啊！咁都啊，咁咧佢就喺因為佢1995年發生呢個事故啊嘛，大概20年咁上下，即係前後咧，佢就開始同一間書局合作啦 ，Hay House 啦合作啦，出書，咁就寫關於即係呢啲啦，天使啊、天使數字啊、New Age 啊、神諭卡啊、塔羅啊呢啲咁樣嘅嘢啊，咁啊發到紅喎呢條友，咁佢就話咩咧？咁佢啲料邊度嚟嘅嗱？呢個其實有機會同大家講，即係除咗我哋今晚企嗰啫。有冇聽過有一樣嘢叫 automatic writing 啊？即係好多人好多類似扶乩咁嘅嘢，即係話我寫書嘅內容咧就唔係我寫嘅，我係負責記錄嘅啫啊！我感應到某啲嘢咁樣，唔係寫好多書咁啊紅咗。咁喺嗰期咧，佢就將佢揾到嘅呢個咁嘅發現，就係例如啲天使數字就寫出嚟。佢話佢嗰陣時係發到啲咩咧？就周圍巡迴啦嚇，巡迴演講、巡迴出書啊，帶埋佢老公去都得，因為啲錢可以 cover 到坐頭等機票去呢個咁樣嘅突然之間喺2017年咧佢就我想問你覺得呢個所謂咁商業上成功嘅人，突然之間做下佢，你覺得佢出現啲咩事咧？大家估下，文進咧？唔係，坐飛機，同我哋個科幻小說作家倪匡一樣，寫寫到中途，佢做咗啲咩事咧？佢信教，佢信咗主，係啦。咁佢喺呢個2017年咧，就信咗另外一個宗教啦，唔係另外一個宗教，另外一種基督教，因為喺美國咧，基督教有千百樣個分支嘅，係啦。咁佢去咗另外一個叫做 Born Again Christian。嗱，你覺得呢啲字咧好現代化係咪？因為美國咧嘅宗教咧，其實係好多分支，唔係咁傳統噶，唔係淨係咩東正教啊、英國嘅什麼聖公會啊、新教啊，即係愛爾蘭啊嗰啲，唔係嘅。你中意自己作一個你可以，咁佢咧叫 Born Again Christian。咁同埋咧，佢自己覺得咧，佢好後悔作咗呢個系統啊，因為佢覺得變相咧。佢原本寫呢個嘢咧，我覺得佢變相佢嗰陣時純粹寫呢樣嘢，純粹寫呢樣嘢嘅啫。嗱，留意我講嘢啊！佢嗰陣時寫呢樣嘢係純粹佢覺得佢需要寫呢樣嘢嗱，因為佢咩 automatic 咩自我書寫啊，或者可能佢冇講咧，一來可能求財啦，咁好揾條財路嚇，冇人諗到佢諗到咁啊 OK 啦。但係之後啦，佢就話啲人咧誤用咗過嚟變咗做占卜啊！我今日睇到3333啊！3333即係代表咩啊？我睇下先，即係咁樣，就佢又覺得咧，已經同佢原本發明到嘅原意咧，就已經唔同咗啦。係啦。咁啊，同埋咧，即係佢亦都收到啲人話啊，我基於因為你睇嘅嘢啊，我又好似你咁啊，我又純粹睇一啲 number 就貿然就即係做咗一啲決定，好大嘅決定，咩唔知去咗咩秘魯度從事生意啊，又放棄咗自己美國嘅事業啊，咁啊，佢又覺得害咗人，係啦，咁咧呢個就即係我覺得都幾，然後佢就話佢而家咧，同埋佢嗰陣時同阿 Nicolas Cage 一樣嘅賺到，但係使得多。佢話唔知喺美國邊個州嗰度啊，可能我唔知係買噶啦，定係租噶啦，直情係租嗰啲 ranch，即係嗰啲牧場啊，
嚟打你嚟住啊嘛，好爽。但係消費好高啦，揮霍無度啦，唔係揮霍，即係佢到而家咧就又做翻一啲普通通嘅工。佢話我大概即係咁講啊，佢話唔知係一個星期啊定一個月啦，就2000磅，唔係2000磅，2000蚊美金咁樣啊。然後佢就話佢話我而家一年嘅收入咧，係我嗰陣時做 New Age 嘅呢啲嘢一個星期嘅收入啫。咁但係佢都，我覺得佢都算係一個或者尊敬嘅人，因為佢識得咁樣去扭轉一啲事啊。佢覺得唔妥就唔做啊。呢件事我係覺得敬佩嘅。嗱，即係同埋就冇呢個講過鐵達尼，因為鐵達尼原來有啲人咧就係想入去鐵達尼嘅時候就係話啦，佢覺得硬係咧，佢話覺得特別有焦慮啦。呢個我唔知邊個嚟嘅，咁就即係因為我揾到資料係人名嚟嘅，嗰個人名可能我未夠特別啦。佢話有個 suppose 上去嘅人嘅老婆前一日同佢講話，喂，唔得，覺得好焦慮啊，覺得好唔舒服，唔好上呢條船。咁你知啊，以前咧上船好大不了一件事嚟噶嘛，係嘛？咁重要嘅事都話唔上，咁個老公啊信咗佢嘅意思，結果就避咗一劫就冇事。咁都係一個陰謀論啊，就係嗰個 JP Morgan 啊，即係你而家睇嗰個證券行個 Morgan 啊，嗰個咁啊，佢話前幾日咧同人哋講話有唔妥，自己身體有唔妥，為理由就話要喺邊度咧就留低唔上個船，結果就冇事。不過一個有陰謀論啦，有人就話個船係有另外一艘船啊，又話嚟呃保險啊，又話點，即係嗰個有啲另計。咁同埋其實我自己都經歷過2單呢咁樣，時間唔多，我講埋就我自己有一單就係咁樣嘅。咁有一次我原本要出，我應該同大家講過，我出遠行，唔係出遠行，追要去旅行啦，離開幾日啦。咁啊原本就要去，我嗰陣時候心血來潮，我話我唔想屋企擺現金，我想將啲現金咧 save 咗喺銀行先，之後我先你去邊度旅行啊？係咪同女嘅去啊？係咪一個淫蕩嘅旅程？係啊，超級淫蕩嘅旅程嚟嘅，係啦。咁啊就要叫佢着埋晒嗰啲 lucky 嗰啲衫，頭先你講嗰啲咁啊去啊。OK，咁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嗰個提款機壞咗，咁我就好猛整，我話咦又要咁啊點啊？我又唔通攞住啲現金翻屋企咩？唔係去旅行啊嘛，翻屋企就因為呢件事咧，即係你估唔到呢件事就令到我咩？原來我屋企係冇鎖門，個門口開咗就咁出門口。吓？點解啊？點解？因為我同我即係我有個朋友咁嚟屋企，我就話我走之前啊，你幫我鎖佢啦。咁我就出咗架車先，因為我車整啲嘢。咁佢就以為我話我會鎖門，佢冇鎖門，佢就咁入咗我架車就走啦。個門係開住噶。但係你諗下嗱，咁冥冥中如果呢件事係即係我一意孤行，啲的話，我間屋就門口大開咗幾日噶啦。我同你而家講唔到嘢噶啦，係咪？咁即係我覺得呢啲嘢就好偶然啊！即係同埋我而家上網咧都揾到資料啊！即係譬如話譬如有啲人啦嚇，譬如你出門嘅時候有連續2-3樣嘢棘住你，令到你出唔到門口或者做唔到嗰件事咧，有人就講過啦，你寧願嗰件事同人哋講 delay 啊，或者係下次再做啊。即係譬如話你行下明明唔會嘅，周街跌嘢跌到好狼狽啊，跌完嘢之後又唔見咗嘢啊，上面又唔記得攞嘢啊，咁多嘢加埋嚟咧，嗰個 meeting 啊，你唔好去啊，你話sorry 啊，乜，佢話咁樣可能會避咗你一劫。嗱，有啲人咁樣講啊，嚇，話呢個宇宙俾信息俾你，叫你冥冥中點嗱，有啲似死神來了啦嚇。咁啊，另外有啲嘢咧講埋都差不多啦。另外點解我會講呢壇嘢就係話，其實我自己最深刻都經歷過咧，就係話我覺得呢啲就唔係話 exactly 迷信嘅，但係睇點樣用。即係譬如話，我有一次大概半年前左右啦，咁我屋企個水樽咧就用下無端端裂咗。咁如果你熟嗰啲什麼梅花易數啊、咩解夢啊什麼咧，佢話好唔吉利噶，咁啊水裂啊咩？咁但係咧，我咧又係一個打破沙盤問到篤噶嘛，係嘛？咁我就問點解？點解水裂咗又代表乜啊？咁啊，我話揾。
咁結果咧，我就無端端俾我咧就解通咗咩咧？因為我之前都睇過梅花易數嘅咧，咁啊，我根據呢件事咧，我又再更深刻地又睇咗呢件事，再加埋嗰陣時我咪研究緊解夢嘅，嗰陣時我咪成日同阿文俊興講，我話文俊興你有啲咩夢奇奇怪怪嘅，你攞埋嚟。點解我有信心？就因為我基於嗰件事，我將解夢咧同埋梅花易數咧嘅嗰個理論咧，我通咗啊！即係我有自己一套嘅理論做咗出嚟，咁我亦都寫得好 detail 睇呢件事咁樣。咁所以你就話，咁其實嗰件事係吉定係凶咧？其實好睇你點樣去做嘅喎。last 1分鐘 OK 啊 ，OK 啦。咁 Mac 咧就話好多嘢都係嘅，未必你自己跟翻晒，打晒太陽咩？但係啲奇怪發生咧，就會幫你俾嗰啲大問題，係啦，即係我覺得啲嘢。咁所以我覺得有時吉凶呢啲嘢咧，真係唔需要大家睇得咁死啊。最緊要你點樣攞得出入面個信息啊，無論東西方嘅方法都 OK 嘅。嗱，咁今日就短而